Christmas tree, oh Christmas tree。聖誕節淨係記得聖誕樹。聖誕節係紀念主耶穌降生嘅日子。主耶穌愛世上每一個人，佢為咗拯救我哋脫離罪同死亡，甘願離開天上榮耀嘅寶座，嚟到貧窮痛苦嘅人間，廣傳天國嘅福音，更捨身流血替我哋死。我哋只要相信主，就不致滅亡，反得永生。我哋感謝讚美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歐積納 BooBoo 聖誕衫嘅方法。佢係用粗冷嚟到勾嘅，咁我為咗大家容易睇得到呢，咁就先用中冷嚟到勾。如果大家有問題呢，都可以睇翻我勾織公仔嗰個加針方法。呢啲咁靚嘅納 BooBoo 聖誕衫，你係咪好想勾織呢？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首先呢，將條冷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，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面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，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勾4鎖針，頭先勾咗1針啦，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鈎針向返後，翹冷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勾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鈎針出嚟，然後呢，穿咗落去第一針鎖針線，再穿返第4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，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做一個引拔啦，就翹冷過2條線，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形成一個圓圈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就勾6短針啦。短針係點呢？首先穿支鈎針落去，勾線上嚟，翹冷過2條線，咁呢，呢個就叫短針啦。與此同時呢條冷呢，可以圍住呢個圈。我哋一共要勾6短針。而家已經有1短針啦，咁再勾多5針啦，穿支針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冷過2條線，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勾完6針呢，我哋就要引拔返咯喎，咁我哋要倒數啦，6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位穿落去2條線，將鈎針穿落去2條線度，勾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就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呢，呢個圈就完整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記號針喺引拔呢條線嗰度啦。第2圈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短針同埋呢個波波嘅。首先勾1鎖針，然後喺第1個位置先勾1短針，
將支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。好，咁我哋咧繼續就勾一個波波啦。咁就係要勾3長針合一嘅。咁首先翹一翹啦，將支針穿入去第2個位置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。咁即係勾咗長針嘅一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再要勾多2次嘅長針一半嘅。咁而家勾第2個長針一半，先翹一翹啦，將支針穿入去同一個位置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。咁我哋咧就再勾多1次長針嘅一半，翹一翹啦，將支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同一個位置落嘅，記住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。而家我哋就勾咗3長針嘅一半，咁計埋勾針上邊嗰條線呢，就係4條線嘅。咁我哋翹一翹啦，過晒呢4條線，咁就形成一個波波啦。咁勾完個波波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勾一短針嘅。而家喺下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跟住又勾一個波波啦，翹一翹啦，將支勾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，勾咗長針嘅一半。咁我哋要勾多2長針嘅一半嘅，先翹一翹啦，將支勾針穿入去，咁咧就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。好啦，咁繼續咧就要勾多1個長針一半，翹一翹啦，將支勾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。咁當勾針有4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過晒呢4條線。跟住又係勾一短針，同一個波波啦。咁我哋繼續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啦。呢一圈呢，就共有3個波波嘅。最後我哋就喺第1短針前邊嗰2條線引拔啦，將支勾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。咁咧，我哋就喺翻引拔嗰條線一個 L 字打橫嗰條線嗰度勾翻一個記號針，然後一鎖針。咁呢一圈咧，我哋就要每一個位置勾2短針，即係每一個位置都要加針啦。首先勾1短針，再喺同一個位置勾多1短針，即係一共有12短針啦。呢一圈，咁繼續用呢個加針方法勾到結尾啦。最後又係喺翻第1短針前邊嗰2條線嗰度引拔，然後又係一鎖針。咁呢一圈呢，又係勾嗰個1短針同埋一個波波啦。咁即係我哋咧隔一圈呢，就勾1短針同一個波波嘅。咁就用翻頭先嗰個方法勾完呢一圈啦。1短針一個波波嘅，勾完一個波波又1短針啦，跟住又勾個波波。呢一圈呢，共有6個波波嘅，繼續勾到結尾啦。最後引拔完，下一圈又要加針啦。一鎖針就隔一個位先加針嘅，咁喺第一個位置1短針，咁第二個位置呢2，即係2短針啦，1、2、1、2咁樣勾嘅呢一圈，跟住又係1短針，好啦，下一個位置係2啦，1、2、1、2。咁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啦。
呢一圈呢係共有18短針嘅，又係喺返第一針前邊嗰兩條線嗰度引拔啦。咁引拔完又一鎖針啦，跟住呢又係嗰個 bubble 嗰圈啦，咁就一短針加一個 bubble 啦。咁就用呢個方法勾完呢一圈啦。呢一圈共有9個波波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喺呢度呢，開個窿，俾個白布布個面呢可以露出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又係要勾一鎖針啦。咁呢一次呢，我哋唔係向左邊度勾啦，就係反轉去個底向住自己。咁呢，喺第一個位置開始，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一共係勾12短針嘅。記住呢，係個底向住自己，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。咁勾到結尾呢，我哋又係一鎖針啦，跟住將佢反轉，就勾一短針同一個波波嗰行啦。第一短針照勾啦，然後又勾一個波波，繼續一短針一個波波，勾到結尾呢就有6個波波嘅。咁而家就一共係6個波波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勾8鎖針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喺返第一針前面嗰兩條線嗰度引拔，穿入去2條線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喺第一個位置加針咯喎。首先一鎖針啦，跟住呢，呢一個位置2短針。然後下9個位置呢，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跟住下一個位置呢，又係勾2短針，然後下9個位置呢，又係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呢度1，咁第二針呢，就要勾喺呢啲鎖針嗰度咯喎，而每一個鎖針呢，頭先有8針啊，加埋呢度呢，就係9針啦。咁我哋呢，喺下低嗰條線嗰度斜斜地將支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。呢個係比較緊啲嘅，咁啊緊啲係靚少少嘅。好啦，咁呢，用呢個方法喺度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咁計埋頭先呢一短針呢，就係9短針啦。最後我哋又係喺第一短針前面嗰兩條線嗰度引拔。咁呢，而家又係一鎖針啦，就勾個棗花嗰行啦，一短針，一個波波啦，或者叫紅棗花都得嘅。咁就一共係11個波波嘅呢度。咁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啦。好，最後呢，又係喺返第一針前邊呢一度引拔。咁下一圈呢，又係一鎖針啦，跟住呢，又喺第一個位置勾2短針，
然後下10個位置，我哋呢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即係10短針啦。然後喺下一個位置勾2短針，咁最後呢10個位置呢，又係每一個位勾一短針，最後又係喺第一短針前面嗰2條線嗰度引拔，又係勾波波嗰行啦，一鎖針，第一個位置一短針，下一個位置又一個波波，咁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啦，一共有12個波波嘅，咁最後又係返第一短針前邊嗰2條線嗰度引拔。好啦，最後一圈呢，我哋就唔使加針，全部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又一鎖針先啦。咁每個位置勾一短針，咧收緊啲佢條邊啦，可以咁啊靚啲嘅。好，勾到結尾啦，最後又係引拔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將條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。咁啊，將條線剪咗啦，咁就穿入呢個圈嗰度，索實佢。多餘嘅線呢，我哋就可以用縫針將佢穿入去個底嗰度，隱藏咗佢。再有多呢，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咁就完成咗啦。而家我哋就要勾呢個聖誕樹頂嘅星星啦。咁我哋一共係要勾2片嘅。首先呢，將條欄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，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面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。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勾4鎖針，頭先勾咗1針啦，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鈎針向返後，翹欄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然後2鎖針，好，咁而家我哋喺呢個大窿中間勾10個中長針啦，翹一翹欄，將支鈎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。當鈎針有3條線，就翹一翹欄，過晒呢3條線。咁呢個就叫做中長針啦。我哋一共勾10針嘅，好，翹一翹欄，將支針穿入去呢個大窿度，勾條線上嚟，再翹一翹欄，過呢3條線。如果你初勾呢，你慢慢一條條線咁樣過。咁我哋繼續勾到10個中長針啦。
咁而家我哋就要倒數10個位置就引拔啦。好嗱，喺呢度咧一個窿咁樣嘅呢個 V 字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第10個窿前邊嗰2條線，咁我哋咧要連接咗呢個圈喺呢個位置，將鈎針穿入去2條線。咁我哋引拔咧就係好似頭一拉再拉，即係頭先聖誕樹嗰啲連接咁啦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鈎4鎖針。咁咧，我哋就喺翻第3個位，嗱，由呢度數1、2、3呢一度開始鈎短針啦。短針咧，將支針穿入去，鈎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好啦，然後一個中長針，翹一翹啦，將支針穿入去，下底嗰條線嗰度。好，鈎針向後。將條線穿過嚟，翹一翹啦，過晒呢3條線。咁最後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鈎長針啦，翹一翹啦，將支針穿入去，向後鈎一條線上嚟。當鈎針有3條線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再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咧而家就成為一個尖尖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隔一個位置喺第2，呢度第2個位置，將鈎針穿入去，引拔啦，鈎條線上嚟，直接過晒呢一個圈咁啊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要重複呢一個步驟，我哋一共有5個呢個尖尖嘅。好啦，4鎖針，1、2、3、4，喺呢度數第3個位，1、2、3，咁咧就係1短針，1中長針。最後1長針，長針咧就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先，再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然後隔一個位置喺第2個位置嗰度，將支鈎針穿入去，鈎條線上嚟，再過呢條線引拔。而家咧就有2個角啦，咁我哋一共咧係鈎5個角嘅。好，當你鈎咗5個角咧，咁我哋就將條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啦，就將條線剪咗啦。不過咧你要留長啲嘅線先好剪，因為陣間要將2片縫合咗佢嘅。好啦，咁咧呢度就要將條線穿翻入去個圈度，索住佢先，唔係佢會甩嘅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將2邊縫合咯喎。咁我哋底對住個底，個面咧係靚啲嘅，有啲條邊見到嘅。咁咧我哋就底對底嘅。咁呢啲線咧，我哋首先將佢用支針穿翻入去個底嗰度，隱藏咗佢先。如果你呢度有個窿咧，咁你就將呢條線沿住呢一個圈圈，咁咧將佢拉線，咁佢就會唔見咗個窿噶啦，咁咪靚啲咧。好，咁我哋隱藏咗落去，
好，咁而家咧就面喺出邊咯喎，兩邊都係面嚟嘅，即係兩個底對底啦。咁就喺翻呢一度頭先結尾嗰度，咁咧我哋就將條線穿咗落去，又咁啦。好啦，然後喺下邊隔離呢一個位，一條線兩條線都得嘅。咁你咧就將佢穿咗落去，穿翻呢度，即係上下咁樣縫咗佢啦。又喺隔離呢度落線，咁最好呢邊咧就過兩條線啦，咁就會靚啲嘅。我哋就呢度咁樣縫咗佢啦。咁我哋用呢個方法縫晒呢5個角啦。縫完之後咧，就將呢條線穿入個星星裏邊，隱藏咗佢啦。好，如果再有多就可以剪咗佢啦。而家我哋勾星星呢一個座啦，咁我哋如果有呢個好似一個徑咁樣縫落去聖誕樹頂咧，就會靚好多嘅。咁我哋咧又好似頭先咁樣勾個星星，第一圈咧就係勾4鎖針，整成一個圓圈先。好啦，然後1鎖針，咁我哋喺呢個圈度咧勾4短針，將勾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1短針咯。咁我哋唔需要咁大嘅，勾4短針就夠啦。如果4短針覺得好難勾啊，因為轉唔到彎咧，咁我哋勾5短針就容易啲啦。5短針啦，然後有第5個位置引拔，1、2、3、4、5，第5個窿前面嗰2條線。咁如果你勾4短針，你就可以就喺第4個位啦。好啦，到引拔咗咧就會容易勾啲嘅。咁我哋唔使加針噶啦，每一個位置勾翻1短針，然之後1鎖針，每一個位勾1短針，勾3至4行啦。你鍾意佢高啲咧，你就勾多1行都冇問題嘅。每一個位穿入2條線嗰度啦，勾1短針。而家咧我係勾5短針嘅，咁咪容易轉啲咯。我哋勾完5短針咧，咁可以唔引拔啦，就喺翻第1短針呢度開始，又係一路咁樣，每一個位置勾1短針，咁勾3至4圈啦。好，而家我就勾咗3圈，咁我哋最後咧就引拔，咁將條線拉高成為一個圓圈啦，就將條線剪咗。嗱，我哋每次都係要預長啲嘅嗰條線先好剪，咁咧就可以縫落去個樹頂嗰度啦。縫去樹頂之前咧，我哋要將呢一條徑咧就縫喺個星星呢一度嘅，咁我哋就揾最靚嘅向上啦。嗱，呢個尖尖最靚啦。咁好，而家咧我哋將條線穿咗去個頂嗰度先。
咁咧就可以縫落去咯喎，沿住呢一個圈。咁咧首先將呢一支針穿入去呢度，咁咧我哋就沿住呢度啦，出邊呢一度係啦，咁沿住個圈一路咁縫落去先。好，咁而家我就將呢一支徑咧就縫咗喺星星度咯喎，咁我哋就穿翻落去呢一度，咁咧就睇下邊邊靚啲啦。當然呢邊靚啲啦，你就要縫喺聖誕樹嗰個頂嗰度。咁呢個咧開窿呢度咧就要俾嗱 BoBo 塊面呢度露出嚟嘅，咁所以咧呢度係前邊嚟嘅。咁我哋咧就要整粒星咧，就向住前邊，就唔好擰咗喺後邊或者打側咗啦。嗱，咁揾到最開始嗰個圈，好，整翻我啱嘅位，咁咧又好似頭先咁啦，將支針穿入去第一個圈嗰度，然後咧圍住呢一度，又圍一個圈咁樣亂縫實佢啦。咁陣間縫完咧，佢就會好似呢個星星咁企喺聖誕樹嗰度噶啦。而家就勾聖誕樹身上嘅波波啦。首先我哋起3鎖針，好啦，然後咧喺第一鎖針呢度，咁我哋咧就勾3長針啦，翹一翹啦，將支針穿入第一鎖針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各2條線，再翹一翹啦，各2條線。咁我哋咧呢度可以勾3、4個長針都得嘅。如果你想個波波大啲咧，咁你就勾多1長針啦。嗱，我而家咧棵聖誕樹唔係好大，咁樣勾3長針就夠啦。好，最後咧勾翻2鎖針，同一個位置嘅，其實幾針都係同一個位置。咁咧引拔，引拔完咧就將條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啦。剪咗一條線就穿入呢個圈度，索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反返嚟呢一邊，咪形成一個波波啦。而家我哋就將呢個波波穿入個聖誕樹嗰度，綁實佢啦。嗱，咁咧你可以用支針將呢條線穿咗落去。咁另外一條線咧，又係用支針穿咗入去。咁但係你唔好同一個位置喎，同一個位置佢會甩出嚟。嗱，喺隔離嗰個位穿入去。嗱，咁我哋咧要整翻呢個調校翻呢個波波，咁樣整翻靚佢啦。咁就喺個底嗰度咧，就綁住佢啦，打2個結啦。掹到實先得嘅。呢啲線咧可以剪一剪佢，就唔好剪到咁盡喎，因為佢甩出嚟。好啦，
如果你驚佢甩咧，咁最好咧就喺度拿少少膠水咁樣黐實佢。你可以繼續用唔同嘅顏色線嚟到勾出七彩繽紛嘅波波啦。哈哈，係咪好容易就勾織到咧？你可以勾大一啲作為裝飾或者儲物盒。咁個加針方法，你睇返我勾織 Miffy 嗰個影片啦。你亦都可以轉其他顏色為辣布布勾出新年嘅衣服啦。喺咁歡樂嘅節日，你都為你嘅辣布布添上新裝啦。